每當我哋照鏡嘅時候，只係睇到簡單嘅一個影像。我哋對生命嘅了解，亦都只係簡單嘅一鱗半爪。一面鏡只係能夠反映出我哋嘅外表。要切實咁樣去了解自己，就必須求諸於內心。所有宗教信仰都相信人係由兩個部分組合而成嘅，軀體同埋本體。軀體就係我哋見到嘅外表，而本體就係我哋嘅靈魂。一般人對靈魂嘅概念都係一知半解嘅。根據黃道瑜伽，靈魂只係一點好細微、好細微嘅光源，一股推動我哋身體嘅原動力。人生往往出現種種嘅問題，係因為我哋忘記咗我哋自己嘅本性，因而生活喺一個鏡花水月嘅世界裏面，只係見到幻影，唔見到實質。只要我哋能夠了解到自己嘅真我，我哋嘅處世態度就會完全咁改變過嚟。世界上唔再有中國人、歐洲人同埋非洲人嘅分別，我哋全部都係兄弟姊妹，同屬於靈魂嘅本體，冇咗人種嘅隔膜。沉思冥想能夠令到我哋實際咁去體驗呢個概念，改變我哋嘅人生。我哋一旦明了到靈魂嘅力量同埋本質，一切嘅長處同埋美德都能夠彰顯出嚟。我哋可以體會到平和啦、愛心、快樂同埋幸福嘅境界。呢個境界並唔係遙不可及嘅。一切都潛藏喺每個人嘅內心嘅深處。我哋要每日咁提醒自己，我係一個平靜嘅靈魂，咁樣就唔需要捨近而求遠啦。